收唔到皮，吸唔到旗，ET 又返嚟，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玩唔起啊！呢個性格嘢呢個訪問呢，其實佢未出條片嘅時候呢，我見到呢個標題呢，我就想做 reaction 㗎啦，因為我覺得哇，一定好精彩，佢應該有好多位可以 react 到啊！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片。Hi，哇！冇見一排，做咩滄桑咗咁多？呢個造型好似斯文敗類嗰啲阿伯咁樣，哇！仲好意思話 fans 係阿嬸。OK 嚟自 ViuTV 嘅 Era。你好啊，我講下你幾多歲嗰時96年嘅時候，可能睇下之前就1、2、3、4、5歲咯。5歲係。數學咁差嘅。我唔記得咗。你冇童年嘅咩？或者可能佢真係冇。有，但係我唔記得咗5歲嘅時候係睇緊啲咩。可能係鹹片。可能有冇機會係睇緊咩？其實唔係特別中意萬綺雯嘅。好罕有，佢居然冇話中意，然後舐鞋你話底。亞視啊嘛？係啊。其實我記得有一個係幾中意嘅。邊個？嗰個有拍過《西遊記》白骨精嗰個，突然唔記得咗叫咩名。中意就唔會唔記得咗叫咩名啦，睇嚟你都唔係好中意啦。我都有份參與。我好中意啊！你口都窒晒啦，就唔好扮啦。做把遮啊嘛我。係，我記得。扮咩啫？一睇就知你唔記得啦。跟住就做功課㗎喎。哇！乜原來你都會做功課㗎？係啊，咁樣。但係你屋企有咩成員啊？除咗你之外，阿爸阿媽同埋細佬一個。咦？你之前唔係話你係單親家庭嘅咩？我以前係就比較 I 啲嘅。你之前又話你由細到大個度活躍闖唔定嘅。所以打咗學校咧，咁要學識呢個叫做適者生存咧。吓？但係而家見你喺娛樂圈都唔係好撈得適者生存喎。就要學翻個醫療，有機會就係會隨機考嘅。即係 band 嗰啲考咩？一係踢波啊，你咁細個已經要知道團體或者生存嗰個道理咁。如果識就唔會同晒啲 fans 跑有反面啦。嗰套戲阿雞嗰套戲叫咩名咧？死啦，又唔記得咗添。阿邊位阿雞啊？嗰套叫做唔緊要。What the heck are you talking about？ 你咁同我同我我知啦，我同咧嗰個同學咧好難嘅，你嗰個同學咧跟住你個同學同埋即係會以前個學校係會有呢啲嘢發生。所以佢就出於禮儀傳染。有冇聯絡啊？即係你會有朋友噶嘛，或者有啲老師噶嘛？而家仲有冇聯繫㗎？冇聯繫。冇聯。人緣太差啦，可能個個一聽到佢係吳寶琪，即刻唔想同佢聯繫。跟住即係去翻個讀書嘅環境。去翻讀書嘅環境，你又話15歲開始出嚟送外賣做地盤佬嘅，乜你讀書嘅咩？喂，咁複雜嘅咩？但係踢波嗰啲係好開心嘅，即係因為我哋主要都係踢波咯。係。但係我發現串你都係開心嘅，我主要都係串你多。好，可惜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 part 翻嚟再見啦。